日咧係我哋第19屆畢業生嘅畢業典禮，我喺呢一度咧衷心祝福我哋各位嘅畢業生咧前程錦繡，鵬程萬里。今年咧，我哋一齊經歷咗好多旅行啦、海外交流啦、畢業營啦、畢業典禮啦，全部嘅點點滴滴咧，都希望成為我哋畢業生同學們嘅珍貴回憶。你覺得周建心小學係一間點嘅學校啊？好有正能量嘅一間小學，可以令到呢度所有人都好開心。我覺得係一間充滿活力啦、好多元化嘅一間小學咯。我覺得周建心係有一間好有愛嘅學校，因為有鄭校長喺度。我認為周建心小學係一個可以培養學生科技興趣嘅一間好學校。我覺得呢個學校真係一個好精彩嘅學校，因為我讀咗呢度，我識咗好多朋友。我覺得周建心小學係一間好好嘅學校，入邊嘅老師都好盡心盡力咁去教導我哋。我覺得佢俾創造咗好多好美好嘅回憶俾我啦，俾我喺畢業之前留咗好多難忘嘅回憶啦。我好開心喺周建心小學入邊識到好多好朋友，就例如我隔離嗰個啦。我都係識到好多好好嘅朋友啦，我隔離嗰個應該係我知心好友嚟嘅。冇錯，我喺周建心小學呢度真係好開心，有好多開心嘅回憶。雖然話有幾年係疫情啦，但大家喺網絡嗰度啦都有話保持聯繫咁樣啦，所以我覺得都係愉快嘅。我想同老師講話，呢6年多謝晒你哋嘅照顧啊！疫情嘅關係，呢6年好似過得好快，其中仲有幾年係要上 Zoom，係好似成個小學生涯俾人哋好似短好多啊，同埋同同學嘅接觸都少咗好多。5年班嗰時候，可能咧有啲細個，令到老師唔開心。但係咧，而家6年班大個咗好多，由一開始嘅唔懂事，而家已經變咗積極。我諗睇小朋友都好啦，唔係一張成績表，唔係做得唔好，我哋就斷定佢一定係永遠都係做得唔好嘅。我哋應該對每個小朋友都有希望。慢慢一點一滴，將會成為佢將來自己一個道德價值嘅支柱啦。至於成績或者學位，其實係到我哋幾多歲都仲可以去進修，繼續向前嘅。
我喺呢度咧，再一次祝福咁多位前程錦繡，一切順利，生活咧幸福美滿。拜拜。